你退休嗰日，公司幫你搞咗個歡送會，唔係好大喎，可能係茶水間切個蛋糕，可能係放工之後去茶餐廳食餐飯。你老細送咗個水晶獎座俾你，上面寫住感謝你30年嘅貢獻。你班同事同你影相，同你講得閒返嚟坐，你笑住同佢哋講再見，心入面覺得終於甩難啦，終於可以唞下啦。你返到屋企，除咗件西裝，換咗件運動衫，坐喺梳化度，同自己講：聽日開始唔使校鬧鐘，唔使逼地鐵，唔使睇老細面色，正啊！第二朝你真係冇校鬧鐘，你自然醒，望下個鐘，朝早8點，你諗住唞多陣，但係你個身已經習慣咗。呢個時候起身，你行出廳，你老婆已經出咗街，你一個人坐喺飯台前面，食咗個包，飲咗杯茶，然後你望住個鐘，9點，你諗而家可以做啲乜？你開電視睇咗陣新聞，你撳下手機，冇人肯你，你行去窗邊望下街。你以前好少呢個時候喺屋企，你覺得條街好似同你返工嗰陣唔同咗。原來平日上午嘅街係咁靜嘅。你同自己講係咪應該啟啲嘢做？你見個地有啲污糟，你攞個掃把掃地，你掃下，你老婆返咗嚟，佢一開門見到你攞住個掃把，佢唔係讚你，佢係話你咪阻住我拖地啦。你掃嗰2下，我要再拖個拖。你放低個掃把，行返去梳化度開電視，電視做緊重播嘅劇集，你睇過你唔想再睇。你撳下手機，你班舊同事嘅群組，佢哋講緊公司啲嘢，你發覺你已經答唔到嘴。你諗住打俾一個以前好熟嘅同事，你打咗去，佢話：喂，乜事？我而家開緊會，晏啲打俾你。但係佢冇打返嚟。到咗晏晝，你覺得個屋企越嚟越細。你老婆喺廚房煮飯，你行入去問有冇嘢幫到手，佢話你出去啦，你喺度阻住晒。你行返出廳，你望住個窗，你而家終於明乜嘢叫阻住。你以前返工，你好清楚你係邊個，你係一個經理、一個科長、一個師傅、一個主管，你有一個職銜，你有一張卡片，你有一個位置，你每日有嘢要做，有人要見，有嘢要決定，你嘅時間俾人排滿晒，你好攰，你好多怨氣，但係你知你係邊個。而家你唔知你係邊個，你張卡片你已經丟咗，你個位已經有新嘅人坐緊，你個老細已經冇再舉你，你嘅下屬已經跟咗第二個，你嘅時間忽然之間空晒，空到你唔知點樣填滿佢。你覺得你自己好似一個俾人掟咗落海嘅水泡，浮下浮下，唔知會飄去邊。你老婆繼續話你成日喺屋企又唔幫到手，淨係識得阻住個地球轉。你想駁佢，你想話你以前錢養大個仔，你好有用，但你冇講出口，因為你心入面都喺度諗，我以前係有用，而家呢？而家我有咩用？你由一個有貢獻嘅人變成咗一個被供養者，你由一個俾家用嘅人變成咗一個等人俾家用嘅人，你由一個發號施令嘅人變成咗一個連掃地都俾人嫌嘅人。呢種感覺好恐怖。你夜晚瞓唔着，你望住天花板，你問自己：我仲有幾多年要咁樣過？我係咪就係咁樣等死？我岑日飛坐喺呢張輪椅上面已經幾十年，我冇得行，但我睇住好多人，佢哋行得走得，但係佢哋退休之後個心就跛咗，佢哋嘅身份同埋佢哋份工一齊被退休咗，剩低落嚟嘅係一個空洞嘅軀殼。你嘅問題唔係冇嘢做，而係冇咗自己。你將你嘅人生價值釘死咗喺你嘅工作上面。你嘅工作一冇咗，你就覺得自己冇價值。你嘅工作就係你冇咗工作，你就乜都唔係。但係我要問你，你係咪淨係得你份工？你細個嗰陣，你未做嘢嗰陣，你係邊個？你可能唔記得咗。你細個嗰陣，你可能中意畫畫，中意砌模型，中意踢波，中意睇武俠小說。你係一個好有好奇心嘅人。但係你出嚟做嘢之後，你將呢啲全部擺低咗，你覺得禮食緊要過一切。你唔係唔中意，你係覺得你要負責任，你要養家，你要做嘢，你將自己縮到好細好細，細到淨係得你份工。而家你份工冇咗，你嗰個縮到好細嘅自己就唔知去咗邊。所以你退休之後第一樣要做嘅唔係嘢做，唔係去炒股票，唔係去湊孫。你第一樣要做嘅係反你自己。你要學識身份重建。乜嘢叫身份重建？
就係你唔再用你嘅舊職銜嚟定義你自己，你唔再係陳經理、李師傅、張科長，你係陳生，你係一個人，一個有自己興趣、自己諗法、自己價值嘅人。你要由頭開始，好似砌一副新嘅模型咁，砌出一個新嘅自己。首先你要一樣嘢係你真心中意做嘅，唔係為咗賺錢，唔係為咗俾人讚賞，淨係為咗你自己開心。你話我都唔知我中意啲乜，因為你太耐冇諗過呢個問題。你成世人都係為咗人哋而活，你嘅中意一早就俾責任呢兩個字壓死咗。咁你由最簡單嘅開始，你細個嗰陣有冇一樣嘢係好想做但冇機會做嘅？你有冇試過見到人哋影相影得好靚，你心諗如果我都識就好啦？你有冇試過見到公園啲阿伯捉棋，你企喺後面睇到唔捨得走？你有冇試過聽收音機播粵曲，你好想跟住唱兩句，但係你唔緊？呢啲就係你嘅線索。你唔好諗住我咁老先嚟學，會俾人笑。俾人笑，邊個夠膽笑你？你活到50幾60歲，你仲驚俾人笑？你連退休呢個關口都過咗，你仲有咩好驚？我有一個朋友，佢退休之前係一個的士司機，揸咗30幾年車。佢退休之後，成個人謝晒，日日坐喺屋企，老婆見到佢就眼火爆。有一日，佢個孫攞住部相機喺度玩，佢攞上手望下，忽然之間諗起佢後生嗰陣好中意影相，但係因為要養家，買唔起相機就放低咗。佢諗咗好耐，最後走咗去深水埗，買咗部二手相機，幾百蚊。佢開始周圍去影相，初頭影得好核突，俾佢個孫笑。佢唔忿氣，上網睇人哋點影，自己慢慢摸索。佢發現原來影相嘅世界咁大，原來香港有咁多地方佢未去過，原來日出嘅光影係咁靚。而家佢係一個攝影發燒友，佢唔再係的士佬，佢係攝影師。佢喺網上嘅攝影群組，啲人唔知佢以前係揸車嘅，佢哋淨係見到佢嘅作品，叫佢做師兄，問佢可唔可以一齊去外影。佢話佢做咗成世人，第一次覺得自己有啲嘢係屬於自己嘅，唔係為咗食，淨係為咗自己開心。你呢？你都可以，你可能唔係影相，你可能係去學一樣嘢，乜都好。你以前做文職嘅，你可唔可以去學書法？你以前做工程嘅，你可唔可以喺屋企整個工作台，砌下模型，整下木工？你以前做廚嘅，你都已經做咗幾十年，你有冇諗過將你嘅手藝拍片擺上網同人分享？你以前做老師嘅，你可唔可以去社區中心教下啲細路功課？你唔好諗住我冇用，你嘅經驗、你嘅手藝、你嘅人生智慧係你最大嘅資產。你呢幾十年唔係白過嘅，你隻手做到嘅嘢，你個腦諗到嘅嘢係啲後生仔女做唔到嘅。你將呢啲嘢變成一個你中意做嘅嘢，你唔係為咗賺錢，你係為咗你自己。當你專注做一樣你中意嘅嘢，你會發覺啲時間過得好快，你唔會再坐喺度望住個鐘等食飯等瞓覺，你會好期待聽日，因為聽日你可以繼續做你中意做嘅嘢。呢個就係你嘅新身份，你唔再係舊公司嘅陳經理，你係書法家陳生，你係模型達人陳生，你係攝影發燒友陳生，你有你自己嘅名，唔使再靠人哋俾你個績效。第二，你要喺你屋企反一個新嘅位置。你退休之後，你老婆可能會覺得你入侵咗佢嘅地盤，佢管咗間屋幾十年，你忽然之間成日喺度，佢覺得好唔習慣。你試圖幫手做家事，佢話你做得唔好，你阻住佢，你覺得好委屈，你諗住我一番好意，你當我有心搞破壞。你要明呢個唔係佢嘅錯，亦都唔係你嘅錯。係你哋幾十年嘅分工模式忽然之間改變咗，你要同佢重新傾過。你喺呢間屋度係咩角色？你唔好諗住我係退休人士，我應該要奢華。你係呢個家嘅一份子，你要有一個實績。你要同你老婆講，老婆，我而家退咗休，我想幫手。你話俾我知有啲咩係我可以做嘅，我會認真學，我會做好佢。我唔想做一個淨係識食同瞓嘅廢人。你老婆可能會初頭唔信你，因為你以前返工咁攰，返到嚟乜都唔做。但係你要用行動證明俾佢睇，你可唔可以接管廚房？你唔識煮飯，你上網學，
你由煎隻蛋開始，你可唔可以負責成間屋嘅維修？邊度漏水，邊度電燈壞咗，你一手包辦。你可唔可以負責管理啲賬單、交稅、交雜費？當你將一樣家務做到令佢滿意，佢就會開始尊重你，因為佢知道你呢個人唔係喺度阻住晒，而係真係有用。你唔再係退休前嗰個由錢翻嚟嘅人，你係負責煮飯嘅老公，負責整嘢嘅師傅。你喺呢間屋嘅身份就唔同咗，你唔會再俾人嫌，因為你有你嘅價值。你老婆出街同啲姊妹傾偈，佢會話：我老公而家煮飯好叻咧。你聽到你會有一種好耐冇試過嘅滿足感。第三，你要建立一個新嘅社交圈。你以前嘅朋友90%都係你嘅同事，你哋一齊鬧老細，一齊食午飯，一齊飲嘢。你退休之後，你哋嘅共同話題會越來越少。佢哋講緊公司嘅新政策，你冇得答嘴。你講緊你今日去咗邊度行，佢哋唔感興趣。呢個好自然，因為大家嘅生活已經唔同咗。你唔好覺得俾人離棄，你要主動去建立一個新嘅社交圈。呢個圈唔應該同你以前份工有關，而應該同你嘅新興趣、新生活有關。你去學嘢，你會識到一班同學；你去行山，你會識到一班山友；你去做義工，你會識到一班好心人；你喺網上嘅興趣群組，你會識到一班同道中人。你唔好怕醜，唔好諗住我幾十歲人點樣識新朋友。你記唔記得你第一日返工嗰陣，你都係乜人都唔識，你都係要慢慢識人哋。而家都一樣，你主動啲，同人微笑，同人傾兩句，請人飲杯茶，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就係咁樣建立起嚟。你有一個新嘅社交圈，你嘅生活就會精彩好多。你會有嘢期待，你會有朋友，你會有人同你分享你嘅作品，你會有人聽你講你嘅嘢，你唔會再覺得自己係一個孤島。最後你要學識同自己獨處。你可能會覺得奇怪，頭先叫我建立社交圈，而家又叫我獨處。係啊，因為獨處唔係孤獨，孤獨係你被逼一個人，你覺得俾世界遺棄。獨處係你揀一個人，你好享受同自己相處。你前半生好少有獨處嘅時間，你返工有同事，返到屋企有家人，放假有親戚朋友，你嘅世界好嘈，你從來冇機會安安靜靜咁聽下自己個心究竟喺度諗緊乜。而家你有時間，你要學識同自己做朋友。你可以一個人去行山，唔係為咗打卡，係為咗聽下啲風聲、雀仔聲。你可以一個人坐喺茶餐廳飲杯奶茶，望住條街，乜都唔諗。你可以一個人喺屋企聽下音樂，睇下書，寫少少嘢。你同自己講嘢，你問自己：我呢排開心嗎？我有啲咩想做？我驚啲咩？當你學識同自己獨處，你就唔會再驚俾人丟低，因為你知就算全世界唔喺度，你都有你自己。你呢個人係有趣嘅，係有價值嘅，係值得你好好對待嘅。呢個境界係退休之後嘅最高境界。你唔再需要靠任何外在嘅嘢嚟證明自己，你就係你，好簡單，但係好實在。我見好多退休嘅人好快就老，佢哋唔係身體老，係個心老。佢哋坐喺度等死，佢哋覺得人生已經玩完。我好心痛，因為你哋行得走得，你哋有嘅自由，點解要咁快判自己死刑？你諗下，你由細個讀書到出來做嘢，到結婚生仔，到供樓供仔女讀書，你成世人有冇試過有一段時間係完全屬於你自己嘅，係你可以話事嘅，係你唔使理任何人嘅？冇喎，你從來未試過。而家退休係你一生人第一次有完全屬於你自己嘅時間，你唔使再同人報告，你唔使再追死線，你唔使再做一啲你唔想做嘅嘢。你呢段人生係你賺翻嚟嘅，係你用幾十年嘅血汗換翻嚟嘅。你點可以咁樣浪費佢？你點可以坐喺度由朝到晚望住部電視，等食飯，等瞓覺，等你老婆俾嘢你做？你係一個活生生嘅人，你有腦，你有手，你有腳，你有心，你仲有好多嘢可以做，好多嘢可以睇，好多嘢可以學。你以前做嘢嗰陣，你好中意講一句說話：等我退休之後，我一定要去旅行。你而家退咗休啦，你買咗機票未？你以前話等我退休之後，我一定要學一樣樂器。你而家退咗休啦，你買咗個口琴未？你唔好再等你。
呢世人等咗太耐，你等放工，等放假，等仔女大，等你老婆心情好，等一個適合嘅時機，你等到而家，你仲要等到幾時？你唔會有另一個30年前啊！你聽日起身，你第一件事要做嘅就係坐喺度攞張紙寫低你以前好想做但係一路都冇做到嘅10樣嘢，唔使好大嘅，好細都得。你想去南生圍影相，寫低佢；你想學識煮一道佢，寫低佢；你想同你個仔講一句對唔住，寫低佢；你想一個人去睇一套戲，寫低佢。你由最容易嗰樣開始，你做咗佢，你唔好理做得好唔好，總之做咗先。你做咗一樣，你就會有少少成功感，你就會想做第二樣。你個心就會慢慢淡，由一潭死水變成一條流動嘅河。你嘅新身份就喺呢個過程入面一點一滴咁建立起嚟。你唔再係一個等死嘅退休人士，你係一個重生嘅人。我岑日飛，我冇得揀，我嘅輪椅係我一世嘅枷鎖。但係你哋有得揀，你哋可以揀每日點樣過，你哋可以揀做一個有趣嘅人，定係一個發霉嘅人。你嘅職銜係人哋俾你嘅，人哋可以隨時攞走，但係你嘅人生係你自己嘅，冇人可以攞走，除非你自己放棄。退休唔係一個終結，退休係一個開始，係你真正為自己而活嘅開始。你可能會話岑日飛，你講就易，你知唔知而家嘅退休生活冇錢係好慘？你叫我去學嘢去旅行，我邊有咁多錢？我明唔係每一個人退休都有好多錢，但係你記唔記得你快唔快樂同你有冇錢係兩回事。你有錢可以坐遊輪環遊世界，你冇錢可以行路上太平山，一樣可以睇到日出。你有錢可以買最貴嘅相機，你冇錢用你部手機一樣可以影到令你開心嘅相。問題唔係你有冇錢，問題係你點樣運用你有嘅嘢。你最大嘅資產唔係你銀行戶口，係你嘅時間、你嘅健康、你嘅心態。你嘅時間係一樣好神奇嘅嘢，你可以用嚟怨天尤人，用嚟同老婆嗌交，用嚟喺度等死。你亦都可以用嚟去學新嘢，去識新朋友，去睇呢個世界，去令自己成為一個更有趣嘅人。時間喺度，你用邊樣？你試下由一個好細嘅改變開始。聽朝你唔好開電視，你落街去你個區，你從來未行過嘅一條街，你慢慢行，你睇下啲鋪頭，你睇下啲人，你睇下啲樹，你可能會發現一啲你從來未見過嘅嘢。你返到去，你嘅感覺會同琴日有啲唔同，你就會信我講嘅嘢。你嘅身份重建唔係一日可以做得到，你俾啲時間自己，你容許自己犯錯，容許自己唔識，容許自己做得唔好。你唔係反攻，你唔需要考表現評估，你只係喺度活你自己嘅人生。你活得開心，你就係成功。有一日你行出街，有人問你，你做咩職業？你會點答？你唔會再話我以前係做經理嘅，你會話我係一個攝影發燒友，或者話我係一個義教書法嘅義工，或者話我係一個中意周圍去嘅人。你用一個新嘅身份定義你自己，呢個身份係你自己揀嘅，係你自己一手一腳建立起嚟嘅。呢個時候你已經完全擺脫咗退休呢兩個字嘅魔咒。你唔係一個被退休嘅人，你係一個重生嘅人。到咗呢一日你返到屋企，你老婆話你成日走出走入，唔知你做乜，你會笑住同佢講：我做好多嘢，你估我淨係識阻住你拖地咩？你個眼裏面會有火，呢把火係你退休嗰日熄咗嘅，而家你自己點翻着佢？你嘅人生下半場由今日開始，唔係等完場，而係加時賽。你仲有機會入波，你仲有機會做最佳球員。企起身去睡翻你自己啦。嗰個細個嗰陣對世界充滿好奇嘅你，仲喺度等緊你帶佢出嚟。